韓生當年假如唔推遲1年下葬，佢嘅後代可能會有佢嗰塊墳地咧，嗰個坐向咧唔合理。啱啱嗰年係犯咗三殺，佢嗰座墳咧好似係坐東向西嘅。咁因為犯咗三殺，就只能咧叫佢推遲1年先落葬。如果唔咁做嘅話咧，就會好多種嘅問題存在啦。因為咧，你震宮係屬男丁啊嘛，係屬長男啊嘛。咁如果你啱嗰個三煞在東嘅，咁嗰個係震宮係屬長噶嘛。對於大仔、長孫呢啲人咧，都會有問題啦。所以點解話要揾我哋去擇日咧？就避開呢啲咁嘅不必要嘅麻煩啊嘛。出咗問題嘅時候，有苦自己知。好多個鄉下佢就係冇呢種嘅常識啊。五黃三煞佢就起屋啊，即係老婆唔見咗啊，或者自己都本身都出現問題啊。咁甚咩三煞？三煞你譬如嚟講啊，嗱，今年係巳年啊，巳酉丑就屬金局啊嘛，咁佢咪煞在東啦。譬如明年啊，壬午戌佢嘅煞在申子辰啦，咁所以明年嘅就坐北嘅日就係犯咗三煞啦。但係咧要注意喎，明年咧南北呢條軸線咧就唔係咁理想啦。坐南嘅咧就犯埋五黃喎。如果咧有人話我買咗間屋係坐南向北嘅，或者坐北向南嘅，即係話你入伙咧就真係有咁啱得咁巧啦。即係唔係話咁吉祥咯。我有啲朋友就係咁啊，喺鄉下開摩托車，突然之間咁就跌咗落個窿樹，冇咗咯。咁點避免咧？譬如你每一個方位噶嘛，你起屋啊咩，你要避開嗰啲不吉利嘅方位。第一口裝我喺個五黃位處打喎，咁啊梗係就係出事啦。明知故犯，但係咧有啲人咧唔知道，呢啲叫做不知者不罪。雖然話，但係佢都會係影響到整個嗰個運程。咁就係因為你唔知，所以關注我講緊點讚，轉發俾身邊嘅人。